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。影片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香港嘅恒生指數分析啦。首先啦，我哋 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。咁上一次分析咧就應該係週末影片啦，上個星期六去 update 大家嘅。咁啊，先講翻我哋之前我哋講過啲乜嘢啦，咁啊慢慢再深入啲，再同大家去解釋啦。嗱，都係適逢一啲可能新聽嘅朋友仔未聽過啦，咁一啲information 咧，可能比較上舊少少嘅，咁都要講一講啦，重溫一下啦，咁大家聽過嘅，咁啊當重溫翻成個故事啦，咁之後慢慢去聽落去嘅話咧，咁大家就會更加清楚個市場啦，咁從而我哋再訂立我哋嘅部署策略咧，就會更加去清晰啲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啊先講翻我哋 overall 大少少嘅 picture 啦，咁啊2025年咧，咁啊行到9月啦。係啦，咁啊先回顧翻我哋今年裏邊講過啲乜嘢先。嗱，2025年呢，咁嘉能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咁啊比較上重要少少。第一個位置呢，就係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啦。咁啊之前呢，嘉能就定呢個位置呢，俗稱為港股嘅終極大波市，係啦。咁啊終極大波市22,600至到22,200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啦。咁啊相信大家如果跟開嘉能嘅朋友仔應該都好清楚呢個位置噶啦。咁啊我哋呢，即係要成功打低呢個終極大波市，打低呢個大佬喺2025年打低咗啦，咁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展望更加高嘅位置啦。咁啊呢個終極大波市啦，話明終極大波市啊嘛，如果成功挑戰咗嘅話呢，咁我哋後市未來嘅話呢，係會比較上光明少少嘅港股係啦，咁啊可以挑戰更加高嘅位置啦。咁但係當佢未成功挑戰呢個位置之前呢，咁我哋就唔會咁進取去睇呢個港股住嘅。咁啊，而家見到啦，咁啊，終於就成功挑戰咗啦，咁啊，去到比較上更加高嘅位置啦，就係22,600至到22,200呢個位置，我哋會睇重嘅喺2025年裏邊。咁當然之後啦，我哋都會繼續去參考呢個位置啦，咁但係而家就比較上高少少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一陣就會再喺上面有啲位置嘅，咁啊，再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咁啊，先講翻我哋之前講過啲乜嘢先，係啦，咁啊，呢個係我哋2025年其中睇重一個位置啦，咁至於下邊嘅話呢。咁啊，2025年呢，咁嘉定就有一個位置都比較上睇重嘅，就係18,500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啊，之前都同大家講咗啦，如果仍然企喺18,500樓上嘅話呢，咁港股我哋仍然都有條件可以向上睇嘅，即係比較上長遠少少嘅睇法啦。咁係啦，咁當佢跌翻落18,500樓下呢，咁就係另一個世界，另一個故事，係啦。咁啊之後如果真係發生嘅，之後先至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咁而家就去到26,000幾啦啲位置啦，咁啊相差都差唔多，比較上遠少少啦。咁係啦，咁就唔同大家講下邊啲位啦。咁咧呢個就係我哋 overall 大少少2025年嘅 picture 啦。咁啊見到佢今年裏邊呢，咁啊一直都喺18,500啦，大部分時間啦。咁基本上呢，就都冇，應該都冇跌過落去18,500樓下啦。今年裏邊係啦，咁啊就算4月份呢，呢個特朗普發起呢個關稅戰呢，都係跌過落去樓下，大概19,000左右呢，係啦就停咗喺度，之後都慢慢爬樓梯級向翻上啦。咁你會見到呢，呢段價格走勢啦，4月左右跌咗落嚟之後呢，都一直向上走噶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我哋長遠少少嘅睇法。咁至於再一啲可能近期少少嘅睇法啦。咁啊，例如9月份啦、10月份啦、11月、12月呢個俗稱 Q4 啦、第四季啦，咁因為下邊啲位置實在比較上遠少少啦，咁所以我哋仍然都定出一啲方向先。咁嘉能都俾咗兩個重要位置俾大家嘅。咁之前 update 咗大家嘅就係呢條紅色線啦，即係俗稱我哋第四季我哋會睇重嘅位置就係23,500呢個位置係啦。咁如果第四季呢，恒生指數港股要繼續向上走嘅。即係會唔會俗稱之前都有啲朋友仔問啦，會唔會見頂啊？定係可能會回翻落啊？咁我哋再睇重23,500呢個位置係啦。咁只要我哋第四季仍然企喺23,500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方向仍然繼續有條件向上睇嘅係啦，方向冇變，即係俗稱個大火車開緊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23,500啦。咁啊之後啦，咁啊基本上呢 update 咗大家呢個位置之後呢，咁港股都冇跌過落樓下啦。咁啊。minor 少少嘅位置呢，最接近呢都係8月份有條件可以回翻低少少，咁但係佢都冇回過落去樓下，咁啊繼續向上衝，係啦，咁啊應該前幾個星期啦，咁嘉能再 update 咗個大家一個位置啦，因為見到港股繼續向上衝啦，咁啊破晒我哋近年嘅新高啦，咁去到26,000幾啦，咁應該上個禮拜左右啦，咁嘉能就再 update 咗大家一個位置，就係我哋會睇重24,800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因為23,500佢繼續向上嘅話，我哋就繼續即係俾多啲條件佢繼續向上調我哋啲位置，係啦，咁啊調到去24,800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最新 update 嘅紅線。只要呢港股喺未來即係呢幾個月啦，
2025年嘅即係第4季啦，最後嗰幾個月啦，仍然企到24,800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就仍然個方向都係仍然都冇變嘅，我哋仍然都有條件繼續睇高少少港股嘅，係啦。咁啊最後啦，咁今個星期啦都繼續創新高嘅，即係講緊近期嘅新高，唔係歷史高位啊！呢個要搞清楚先，係啦，因為港股就同其他市場就有啲分別啦，因為始終歷史高位都比較上高少少啦，即係去到33,000呢啲位置啦。咁暫時都未挑戰到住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見到佢都幾靚仔啦，即係去翻起碼都2022年一啲高位上面啦，都起碼都兩三年左右啲高位啦，咁所以都比較上見到個港股都行得靚仔啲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就係講緊之前即係講家人都話港股有機會可以曙光初現喎，甚至乎呢個終極大波斯成功挑戰到咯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展望更加高嘅位置啦，係啦。咁我哋 update 咗啦，呢個條紅線就係24,800。咁至於再近期少少啦，即係講緊每個月我哋點樣睇呢？咁嘉頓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，即係喺9月份啦。咁9月份呢，每個月都係噶啦。咁嘉頓就俾咗兩個位置。咁上面呢，我哋就睇住25950呢個位置，下邊呢就會睇住24870呢個位置，即係呢個俗稱呢個框框啦。咁係啦。咁如果9月份呢，我哋再短期少少，淨係講9月份，如果港股能夠企到上25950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嘅方向呢，繼續向上走，係啦，咁就即係延續翻之前一直向上爬緊樓梯級嘅方向啦。因為上咗25950樓上嘅話呢，即係我哋講緊上樓梯級，係啦。咁當佢跌翻落24870樓下啦，萬一跌翻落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下呢，我哋先至有條件認為港股可能會喺嗰個月裏邊未必咁快行住，即係俗稱個 timing 時間未到，係啦，有機會有條件可以回翻低少少嘅，就好似我哋8月份咁樣。咁8月份咧跌翻落我哋重要位置樓下，即係當時8月份嘅重要位置咧，咁有機會咧佢就可能回翻低少少啦。咁但係我哋都要再去睇嘅，因為我哋始終喺當時啦8月份，即係舉多個例子啦，可能有啲朋友仔未聽過啦，咁即係未知道啦，咁即係譬如哪怕佢跌咗落去8月份重要位置樓下嘅，咁但係我哋當時嗰刻個紅線喺23,500樓上，咁所以咧個大方向仍然都未改變住，只不過喺嗰個月裏邊有機會唔行住，係啦，咁可能會停一停，甚至乎可能回翻低少少，挨近翻啲重要位置，係啦，咁到最後8月啦，咁啊真係回翻低少少啦，咁但係最後都係向翻上走嘅，係啦，咁去到9月份啦，咁今個月呢，咁啊毋庸置疑啦，一出咗我哋嘅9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呢，咁我哋就會睇上面嘅位置啦。咁當時啦，咁啊我哋就會見到呢，下邊有個位置到27,800啦，咁同我哋嘅9月份重要位置差大概百零點左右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見到佢係呢一層嘅大地板啦，咁一上咗上面咧，咁我哋今個禮拜咧就會即係向上邊嘅目標進發啦，咁上面嘅大天花板就係268呢個位置，26,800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咁今個禮拜啦，咁大家見到啦，終於就到咗呢個位置啦，甚至乎 overshoot 咗上邊去到27,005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咁中間有中途站啦，就係呢個26,280啦，咁所以咧再近期少少咧，即係譬如上個禮拜我哋點樣睇咧，咁即係一啲可能再短線啲啦，一個禮拜啊，甚至乎可能嗰個禮拜我哋點樣睇個價走勢咧，咁咧當時啦，咁好簡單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，上個禮拜講嘅係啦，咁大家要有興趣嘅可以重溫翻上個禮拜嘅影片啦，咁一陣片尾啦，咁我都會擺翻條link 喺度啊，甚至乎片尾會出翻個影片，咁大家如有興趣去 follow up 嘅，咁大家就可以撳翻去睇啦。係啦，咁上個禮拜我哋講啲咩呢？就係首先第一，我哋見到9月份重要位置企到上邊啦，2590樓上係啦，咁只不過上個禮拜咧就去到中途站左右啦，但係280左右就停咗喺度啦，因為上個禮拜收市都大概收喺呢啲位置度嘅，係啦，咁啊所以咧方向好清晰噶啦，企咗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樓上，咁呢個就係短期少少啦，咁我哋再一啲。再長期少少就係譬如 Q4 啦，第4季啦，仍然都企喺24,800樓上。咁再 overall 大少少 picture 咧，2025年啦，都係企喺我哋18,500樓上嘅，即係俗稱所有我哋嘅即係分析咧，都係指向繼續向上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毋庸置疑，就一定唔會隨便去做沽啦，都係篤貨低買就更加好啦。咁所以我哋上個禮拜啦就會睇實26,280呢個位置。如果呢啲位置咧，佢仍然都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咧，我哋就會延續向翻上面嘅目標就係278呢個位置啦，係啦。咁當佢跌翻落26280樓下咧，咁我就會睇住25950呢個9月份嘅重要位置，咁睇下呢啲位置咧，其實都係 keep 住，都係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向上走嘅。咁今個禮拜啦，最後咧應該星期三嗰日啦，咁就衝咗上去27,000幾位置啦，咁啊中咗我哋嘅268呢個位置啦，咁啊非常之成功啦，我哋嘅
大樓層嘅大天花板，咁啊到咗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咁同埋今個星期三啦，即係啱啱個星期三啦，咁嗰陣時都有聯儲局議息結果啦，公佈啦，咁嗰日都同咗大家做直播嘅，係啦，咁嗰時都 update 咗大家個恒生指數上邊有啲咩位置嘅，咁但係我哋其實上面未可以咁快睇住嘅，我哋一定要睇重呢個268呢個位置，佢真真正正企到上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向上睇。咁因為呢個位置真係比較上強勁少少嘅，咁所以點解上個禮拜Garden冇同大家講上面啲位置呢？咁因為始終呢個位置係好強勁嘅，佢真係挑戰咗成功啦，先至慢慢再同大家講住，係啦。因為好多朋友真係好心急啦，咁所以星期三嗰日就預先 update 咗大家上面有啲咩位置啦，咁一陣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但係去到最後啦，咁大家見到星期三應該公佈完議息結果之後啦。咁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，恒生指數咧 exactly 咧夜期啦收市都係收喺26780呢個位置，即係268啦，我哋俗稱彎粒268啦咁。其實未正式爬到上邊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去到星期四啦，咁啊再 overshoot 上邊啦，咁啊去到呢個27054啦最高嘅位置。咁但係最後咧，佢真係未企到住，係啦。咁所以點解同大家講，我哋暫時嚟講都係睇住268呢個重要嘅位置。大天花板，佢企到上樓上嘅，先至有 bargaining power 再向上睇。冇嘅，咁即係代表仍然都 cap 住咗喺我哋呢一最高嘅樓層啦。咁只不過佢而家都係啲比較上偏高嘅位置啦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就上個禮拜就同大家講咗啦。係啦，咁上個禮拜都出咗我哋嘅議息結果啦。咁啊呢個都喺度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咁因為我哋上個禮拜應該星期一咧都出咗條影片，就 update 大家呢個減息有啲咩主流嘅市場，股市啊、外匯啊、商品市啊、呢個加密貨幣啊，一啲主流嘅市場啦，都分析咗俾大家聽嘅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咁一陣我都會擺條 link 啦喺片尾度啦，大家都可以撳翻去睇一睇啦。咁係啦，咁因為啱啱就議息結果完咗啦，公佈咗啦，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個市場係咪真係跟住Garden所講嘅睇法去走啊？咁我見大部分嘅市場咧仍然都喺住我哋嘅分析上面去走嘅，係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不妨去參考一下啦，留意一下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會有啲 information 啊，都會有得着嘅。係啦，咁港股啦，咁我哋上個禮拜都非常之成功啦。咁最後你見到星期一係啦，咁exactly 就喺26280呢個位置 hold 住咗 support 買入信號，就延續繼續向上啦。咁到咗我哋上面嘅位置268呢個位置停咗喺度，咁曾經 overshoot 過上面嘅，咁星期四咧，咁再睇企唔住啦，跌翻落樓下，咁都係挨近280呢啲位置就停咗喺度啦。咁就而家就夾咗喺中間265啲位置收市咧。咁係啦，咁所以我哋暫時嚟講啦，恒生指數分析亦都係繼續非常之準確，非常之成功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呢個頻道啦，記得睇完影片嘅可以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好，咁至於嚟緊港股點樣睇呢？咁講之前啦，咁記得大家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。咁都喺度講一講啦。有啲朋友仔咧問Garden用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咗金融市場嘅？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persong。咁呢間 broker 係Garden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。咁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去做啦，例如呢個外匯啦、加密貨幣啦、指數啦，咁道指、納指、標普呢個德國指數 DAX 啊，甚至乎香港恒生指數都可以做到啦。咁呢個外匯商品、黃金啊、銀啊、油啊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大家如果係Garden聽眾朋友咧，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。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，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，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賬，直接可以提款噶啦。咁所以呢個優惠咧就非常之多啦，咁甚至乎非常之快啦。咁多嘅意思咧，咁例如你做1 lot 嘅產品啦，佢就直接送1美元俾大家噶啦。你做100 lot 就送100美元，你做1000 lot 就送1000美元。咁所以呢個就完全係即係可以跟住你嘅比例啦。你做幾多就有幾多。咁所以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多啦。咁大家如果有做過做開交易嘅朋友仔咧，咁就可以知道體會到呢個優惠係有幾咁即係幾咁非常之好啊！即係Garden自己都認為係啦。咁呢個就送俾大家啦。咁第二個優惠啦，咁咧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嘅 TradingView嘅。咁達到某啲條件啦。咁最高級別咧就應該係 Premium 級別噶啦。咁呢個就都係 TradingView 最高嘅級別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研究下呢張 book 卡啦，適唔適合大家用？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咧？咁你睇Garden嘅 YouTube 影片啦。咁下邊咧有個影片資訊欄嘅。我就擺一條 link 喺度啦，叫做Garden使用的平台 broker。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咧，佢就直接知道你係Garden聽眾朋友啦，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咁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roker 嘅用戶嚟嘅，
或者已經用緊㗎啦。可能以前有個戶口開過，咁但係而家可能丟空咗一排冇用，想重新用翻攞翻呢兩個優惠得唔得呢？咁只要你係嘉頓聽眾朋友呢，都可以送到俾你。咁你就可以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 聯絡翻嘉頓，咁嘉頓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兩個優惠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再三呼籲大家啦，因為大家有大家嘅支持呢，呢個頻道先至可以繼續營運落去嘅。係啦，咁啊因為最近啦有啲影片就大家就見到啊，會唔會影片可能少咗啊？咁因為大家缺乏咗大家嘅支持，係啦，咁所以希望大家睇完影片嘅記得點讚啦、訂閱啦，最好就多多分享出去啦，做多啲留言啦，哪怕留個 emoji 啊、留個哈笑啊，或者寫個 hello 啊、寫個 hi 啊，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大家做多啲，做多一步，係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睇完就走咗去，係啦。咁就希望大家幫幫手啦呢樣嘢。咁之前直播都有講過，呼籲過大家去做啦。好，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啊，講翻恒生指數啦，嚟緊我哋點樣睇呢？咁嗱，首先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呢，因為結算呢就應該係再下個禮拜嘅，下個禮拜星期一係啦。咁但係下個禮拜就有啲轉倉活動會出現啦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就留意住啦。下個禮拜，咁我哋先講翻我哋即係頭先所講嘅嘢先啦。嗱，始終大環境嚟講呢，之前都講咗啦，之前都用架火車去做比喻，大方向其實架火車已經開緊㗎啦。咁所以呢，冇乜特別嘅話呢，我哋就唔會走去轉架火車嘅，係啦。咁之前都講咗啦，如果你一架大火車，即係俗稱一啲大嘅物件呢，開始行緊嘅話呢，你要去轉身嘅話呢，要俾啲時間去做嘅。咁俾啲時間，咁已經係有足夠時間俾你去慢慢去睇嘅。咁暫時嚟講呢，嘉頓係未見到佢有機會會轉身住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一啲嘢係仍然都向上，即係仍然都係冇變嘅。咁我哋再有啲更加確定嘅方式去做啦，就係我哋睇翻個市場係咪同我哋睇法一致啦。咁暫時嚟講，頭先都解釋咗啦。暫時嚟講，2020 18,500仍然都企喺樓上，所以我哋方向仍然都係繼續向上睇。咁當然啦，有啲朋友仔就話：哇，18,500而家好遠喎，你講晒啦咁。咁但係冇辦法，個市場就係咁樣 present 出嚟俾我哋去睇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去睇住呢啲 information 啦，再去部署，慢慢去分析個市場啦。咁所以點解會慢慢我哋會逐步去睇咧？咁呢個 overall 大 picture 18,500，咁大家會清楚，即係可能你可以俾啲即係一啲誇張少少手法啦，可以講話係港股嘅死線啦，18,500係啦。咁啊，雖然而家係比較上遠少少，咁但係我哋都係要留意住嘅。咁首先第一啦，仍然都係向上啦。咁再短期少少嘅睇法，即係例如第四季啦，我哋就會睇住24,800啦，即係最近 update 大家一條紅線啦，都係暫時嚟講一個短期少少嘅死線啦，24,800啦咁。而家仍然都企喺樓上啦，咁所以我哋嘅方向都係冇變嘅，都係吻合我哋之前所講嘅分析。咁所以我哋暫時嚟講架大貨車仍然都係有條件繼續向上走嘅，係啦。咁只不過會唔會而家呢刻繼續向上呢？定係可能會停一停呢？咁我哋再借助每個月份再去睇啦。咁今個月就係睇住25,950呢個位置，咁佢企到樓上嘅，咁即係代表繼續上樓梯級啦。咁啊繼續向上走，咁最後嘅結果呢，咁就到咗我哋其中一個喺今個月份嘅目標啦。我哋嘅大樓層嘅天花板啦，咁啊268呢個位置啦，咁係啦，咁啊到咗，咁啊去到呢個位置嘅話呢，咁因為呢個位置呢真係比較上強勁少少嘅，即係唔係咁容易就可以企到上樓上嘅，即係暫時嚟講嘉頓睇法啦咁。因為有啲朋友仔就問會唔會係27,000呢啲位呢？嗱，27,000呢度都回應一下啦。其實27,000呢。喺我角度嚟講唔係一個位嚟嘅，27,000純粹係一個心理關口啦。因為通常一啲整數嘅位置咧，咁都係一啲心理關口嚟嘅，市場上面一啲心理關口啦咁。但係如果技術上嚟睇咧，圖表上嚟睇咧，27,000就唔係一個位嚟嘅，純粹係一個心理關口係啦。真正一個大位咧係268呢個位置係啦，姑且彎粒268啦，因為準確少少係26780啦，咁268啊呢個位置啦，咁係啦，咁所以大家記住268呢個先至係暫時嚟講一個短期少少嘅波士啦，咁最好佢就可以直接就衝咗上邊啦，無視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就更加好啦，咁但係暫時見到上個禮拜咧未住係啦，咁啊你會見到咧呢一日比較上關鍵少少啦，佢衝咗上邊咧，其實都係收翻喺呢度做啲陽燭，都係上唔到住。咁你見到星期四嗰日咧就係overshoot 上面，跟住之後就跌翻落樓下喺下邊做係啊，咁所以暫時嚟講呢個大天花板咧比較上強勁啲，會唔會短期裏邊可以成功挑戰咧？咁我哋就要再睇啦。咁大家清楚知道先，上面有個268呢個位置係啦。咁暫時嚟講啦，咁嘉頓都認為咧暫時可能喺最高嗰層喺度做啦，上面就268啦，咁下邊就係大概258呢個位置啦。咁因為下個禮拜有啲大家都清楚啦，有轉倉活動係啦。咁但係我哋嘅暫時大方向都未有特別變動住。嗱，咁我哋再一啲短期少少啦，9月份
佢仍然企喺2590樓上，咁所以我哋方向仍然都冇變嘅。所以任何做沽嘅動作呢，我都唔會特別去參與住，係啦。咁啊，純粹一啲短線操作啦，做沽嘅朋友仔，咁即係例如你即係如果你做沽嘅，咁只能夠做啲短線操作啦，即係俗稱佢上緊樓梯級定係落緊樓梯級，咁大家就可以用啲借助呢個即係 information 啦，咁就大家可以做啦。咁但係你問我嘅，我始終見到所有嘢都指向上，各方向都係向上，所以我會認為低買會比較上着數啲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始終呢個市場上有一啲長線嘅朋友仔、中線嘅朋友仔、短線嘅朋友仔，甚至乎一啲超短線嘅朋友仔，係啦。咁盡可能啦，咁我都即係講多少少，即係符合大家嘅一啲需求啦。因為好多朋友仔有陣時佢做開短線嘅，咁因為如果講長線嘅話，可能對佢嚟講又未必有啲 advantage take 啦。咁所以家人就喺啲影片度就慢慢由大至細慢慢拆解，咁啊從而一啲更加詳細俾大家去清楚。咁啊睇下自己，即係睇下對方，即係睇下你問下自己究竟你做開邊一啲啊？做開一啲超短線啊，定係長線啊，定係可能中期少少嘅睇法啊？咁你就可以更加適合自己一啲部署策略去做啦。咁啊，至於下個禮拜啦，咁啊，頭先所講啦，暫時嚟講個方向2590樓上，咁所以我哋都仍然都係向上睇嘅。咁所以下個禮拜咧，我哋都係睇實呢個位置26280呢個位置。咁而家就夾喺中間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上面有個268啦，咁下邊有個26280啦，而家就夾喺中間度嘅。咁所以中間之前都講咗啦，中間嘅話咧，代表個值博咧就唔係咁高，咁所以我哋就下個禮拜要睇一睇啦。咁當然啦，下個禮拜我哋就睇住26280啦。咁如果係挨近翻呢啲位置咧，咁從而喺呢啲位置做到 support 買上路嘅話咧，仍然都有條件，我都會繼續向上睇嘅，係啦。咁上面就268呢個位置。咁如果真係萬一佢真係企到上268樓上啦，企到啦，係啦，因為之前講咗啦，呢個位置都比較上可能強勁少少嘅，咁所以都要可能要挑戰翻一兩日。咁但係因為市場冇絕對啊嘛，如果係成功一日就真係挑戰到企到上面嘅話咧，咁上面我哋會睇到邊咧？咁上面咧，咁今日 update 大家啦，上面就會比較上遠翻少少噶啦。咁啊，上面我哋就會睇即係大樓層啦，284呢個位置，28400呢個位置。咁中間有個中途站就係276呢個位置，27600呢個位置中途站係啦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呢個樓層咁，而家呢個樓層嘅大天花板咧就係258，上面就係268，咁中間有個中途站就係26280，咁啊同一個道理嚟嘅啫，係啦，咁啊到陣時再慢慢去 update 大家啦，成功挑戰到268呢個大樓層嘅天花板先至再去睇啦，咁暫時而家未住，係啦，咁所以唔需要咁亢奮，即係好似因為點解即係有啲位置唔想咁快 update 大家咧，即係唔想俾個亢奮俾大家，哇！見到哇28400好似好遠喎，咁好似賺到好多咁喎，咁就可能直接就 target 呢啲目標咁但係始終未住嘅就真係可能未住嘅，咁哪怕可能要隔唔知可能1個月、2個月、3個月，大家唔會知嘅，要慢慢再喺價格走勢上面睇出嚟嘅，咁但係只不過大家可能即係太心急啦，咁啊 update 大家去睇一啲位置度啦，咁。所以有陣時太遠嗰啲位置咧，即係俗稱唔係咁現實，唔係咁 realistic 咧，咁唔會咁快 update 大家住嘅，係啦，咁啊慢慢再同大家講啦，咁所以大家一定要緊貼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多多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個 like 啦，咁係啦，咁頭先所講啦，下個禮拜我哋都係睇住26280嘅，咁萬一下個禮拜如果佢直接咧就跌翻落26280樓下嘅話咧，咁短線嘅朋友仔咧就有條件可以出嚟做啦，因為你會見到咧，我哋用翻我哋樓梯級嘅 theory，咁喺呢一格嗰度，咁啊上咗上面嗰格，咁如果跌翻落樓下嗰格咧，咁啊有機會咧就可能去25950呢個位置進發嘅，咁所以咧你就可以有條件可以做一啲短線操作啦。咁但係呢個始終就用一個藍色箭嘴 indicate 啦，咁大家都清楚啦。藍色箭嘴咧就係一啲逆勢嘅做法，短線嘅操作就唔能夠太貪心嘅，係啦。咁啊所以但係有條件可以做啦，喺26280樓下，咁你就可以睇下有冇機會 target 翻25950呢個位置啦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咁我就一定會壓略噶啦，因為呢個位置咧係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，甚至乎我哋大樓層嘅天花板地板嚟嘅，暫時而家呢刻係地板，咁所以去到呢啲附近嘅位置咧，一定會壓略。如果做咗沽嘅朋友仔，相反其實咧最理想咧，佢跌翻落呢啲位置咧，做買嘅朋友仔咧就會更加好嘅。咁我都係會部署翻呢啲位置，如果有 support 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延續向翻上面睇啦。係啊，咁大家清楚啦，2590呢個位置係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嚟嘅，咁所以呢個位置咧，佢只要仍然保持喺樓上嘅話咧，我哋今個月仍然都係繼續向上，我哋方向冇變。咁今個月就下個禮拜完結啦，咁再下個禮拜先至結算啦，咁所以完咗之後先至再同大家講我哋10月份嘅分析啦。係啦，咁啊應該今日都非常之詳細去講解咗俾大家聽啦。雖然有啲 information 大家可能之前有聽過啦，咁但係都感激大家可以重溫翻，係啦，咁啊
始終我自己認為都對大家有幫助嘅，因為大家都要清楚晒成個故事啊，咁樣去走呢，去聽呢，去睇呢，咁大家先至會即係俗稱你個思維先至會更加清晰啊，你啲部署策略先至會更加好啊，從而喺市場上嘅成績先至會更加好啲嘅。係啦，即係同你講純粹下個禮拜睇住26、280咁樣，咁大家就會唔清楚成個故事係點樣呢？係啦，咁大家就頭先解釋得好清楚啦，咁我相信大家應該都明白。好啦，咁啊有啲咩問題嘅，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區去問啦，或者甚至乎直接可以 private message Garden，咁都會去逐一回覆大家啦。咁同埋最後咧，都希望大家記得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。咁大家如果真係喺市場上有興趣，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樣市場做 trade 獲利，街住大家去做呢，下邊都有條 link 嘅，可以 Telegram 咁啊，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